因為呢個旅程由我哋嘅酒店出發嘅。我同尖沙咀嘅關係，特別係尖東，真係好有姻緣。我都覺得即係現代化都係需要嘅，古今可以係並用。每一個舊生咧得信翻嚟咧，最感動嘅就係一見如故。咁林子祥我哋舊生啦，咁好多人都話俾我知咧，佢個仔咧而家叫做林德順，因為我個名就係嚟自你哋學校噶啦。我係最愛係香格里拉出邊嗰度係好舒服，望住海景，望住啲帆船行嚟行去，嗰陣時係我即係最開心嘅時光。我當呢度嘅區議員咧，就係1984年係第一屆民選嘅區議員啦。My name is Kim. Now, actually, I'm born in Hong Kong. 咁而家差唔多50歲啦。我係成世會喺呢度，我覺得我會死都會喺呢度。之前喺香港度，咁嚟呢度咧就20-30年都有啦。唔係又係雜貨咯，咩都有啊。我而家咧就70歲嘛，我喺香港行已經超過20幾年，我好愛香港嘅。我夠膽講，全世界冇間鋪頭有我咁戇居，咁多呢啲菲林，我都仲係堅持做呢啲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呢個係活歷史嚟嘅喎。我喺尖沙咀出世啦，長大啦，今年57歲，冇搬離開過尖沙咀嘅。第一桶金就係尖沙咀運，由細到大同我嚟講係割唔開嘅。